首先其實你約一個女仔出嚟啊，你 intention 其實你係 get to know more about her 係咪？揾咗呢個女仔，然後佢用咗時間啦，佢嘅 nails 啊，佢嘅頭髮，佢嘅 makeup 啊，佢所有嘢其實都係有時間成本㗎嘛，係咪？然後你就話哦可以同你 AA 喎，咁其實你嗰下咪令到個女仔覺得你唔肯付出咯。我會諗下係邊個約嘅先。如果係呢個男仔約你，但係佢係想同你 AA 嘅話，你個 message 要講到明咯。哦，Hey Karina，我想約你出嚟啊，不過括弧我哋要 AA 㗎，即係你冇得係人哋出嚟，要 AA 咁樣，咁你即係叫咯。即係譬如如果話 let's say 我好想認識佢，係真係我約佢出嚟，咁其實我會成張單買咗佢咯。其實有啲人佢就會覺得我約你出嚟識個朋友咁樣，佢覺得朋友就唔應該 AA，應該係要平等啲。但我想講咧，我都成日請我啲女仔 friend 食飯咩飲嘢，我根本唔覺得呢個數係一個數。AA 呢樣嘢係我哋華人，我哋係講求一個人情社會。譬如你去探你朋友，你唔係諗住兩手揈揈去啊，你係咪都起碼買少少嘢飲，或者買蛋糕啊，或者蛋撻？我覺得係一個 manner 咯。係 exactly 一個 manner 嘅問題。或者你識一個女仔嘅一啲 manner，識一個女性咧，我奉旨要人哋請嘅，咁我覺得呢下咧係唔好嘅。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有能力去可以同你 AA，只不過我哋睇嘅嗰個 point 咧就係你願唔願意為我付出呢下咧，就會令到個女性特別加分。